Hello，阿 Ben 啊，今日咧就唔係話喺公園啊，邊個涼亭裏面啊。依家我所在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星河丹堤 D 區嘅一套別墅嘅後花園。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290方嘅，係屬於一個4連排嘅中間位啊。咁佢所可以使用到嘅面積咧係接近會達到600個方啦。嗱，依家呢度呢個花園咧，大概就會有到係60個方到啦，60個方啊。咁然後我哋依家從負一層，即係地下嘅一層咧，開始上到頂第4層去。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呢個位喺正確嘅1樓嗰邊入嚟咧，係呢個客廳嘅陽台位嚟嘅。咁呢啲面積咧，全部整個即係呢度整一個負1樓咧，全部嘅面積都係贈送嘅。咁我哋睇翻業主嘅話，喺呢度做咗好多嘅娛樂設施啦，健身嘅設施啦，包括呢度嘅一個麻雀機啊。唔知大家有冇玩牌嘅一個習慣咧？然後呢度咧就係安排咗一個家庭影院嘅一個房啦。咁入到呢個位，佢業主係自己做咗一個酒窖嘅，同埋一個吧台喺度啦。時不時2個人3個人可以喺呢度嘆下紅酒整翻支雪茄，你都唔好話呢啲生活幾和味啊！咁呢邊咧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嘅位置。好啦，喺呢個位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喺我呢個方向上面咧係有一個採光井嘅。點解會係咁樣咧？其實呢一塊面積係業主自己拓展翻嚟嘅，即係最早期收樓嗰陣時咧，呢度係有一道牆，裏面咧全部都係泥啊！OK， 入嚟睇翻我哋呢間KTV 房啊！呢個業主咧年紀就大概係60歲到啦，所以可能嚟講佢嘅一個風格咧都係嗰種比較懷舊嘅一種英倫風啊。咁整個呢個咁樣四方方嘅一個位咧，其實我哋嘅頂上面咧就係1樓嘅前花園，亦都係停車嘅一個地方。咁整個呢個空間咧係自己拓展翻嚟嘅。咁當時整呢個區域嘅話，即係搭建呢個土建工程嗰啲咁樣嘅話，大概都要去到10萬蚊到啊。OK， 依家我哋上正式嘅1樓。依家上到1樓啦，整個睇翻我哋呢個面積可以達到40個方嘅客廳。呢度嘅一個層高咧，大概係去到3.5米啊，因為佢當時嘅淨層高嚟講係大概係去到3.9米嘅。咁吊完呢啲頂之後咧，大概係3.7米、3.5米咧，係絕對係有嘅啊。咁呢度南向嘅一個大陽台。OK， 咁樣可以睇到咧，我哋旁邊幾家鄰居嘅一個花園啦，同埋呢邊就係 N 區啦，其實咧，我哋整個入門嘅正大門咧就喺呢個方位嘅。咁喺外面咧係我哋嘅前院嘅一個花園啦，可以停車啦，係嘛？咁業主咧都係做好咗硬化嘅地底作為停車使用嘅。入嚟之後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 U 字形設計嘅廚房。呢個烤箱全部都係安排好晒嘅。
咁佢嘅冰箱咧就係擺咗喺呢個位啦，係嘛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呢度入去咧就係一樓公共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啦。呢度咧就係餐廳嘅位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餐邊櫃啊呢啲咁樣嘅全部都係整好晒嘅，係嘛？咁頭先一樓咧仲有一個地方未見嘅，就係佢喺呢度當時嚟講係屬於一個中庭花園，即係整個呢個中庭位上到去頂咧都係撈空嘅嚇。咁業主就將佢全部隔晒佢拓展佢自己嘅一個使用面積啦。咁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練琴房，係俾佢自己嘅囡囡使用嘅，所以話整個佢呢個別墅嘅設計嚟講咧，佢係花咗有心機去 style 嘅嚇。OK， 我哋依家上2樓。好啦，依家上到嚟2樓，咁2樓咧係作為一個休息區嚟去做嘅。睇翻呢度有一個南向嘅房，咁所有嘅櫃啦、空調啦，全部都係安排好晒嘅。佢每一間房咧都係做咗1.8米嘅大床，3邊落地。咁你可想而知，每間房最細都要超過十個方啊！呢度出去咧就係一個大露台啦，就同我哋下面咧1樓嘅露台係一樣嘅長度，一樣嘅闊度噶啦。咁喺呢度咧仲有一個凹位，咁就睇翻自己想做翻啲咩嘢啦。你話將個洗衣房搬上嚟呢度都 OK 嘅，係嘛？頭先有同大家講到啦，嗰個中庭位啊，即係每個別墅咧，佢都會有一個中庭花園、前院、後院嘅。咁呢度就係屬於中庭位嗰度咧，搭建上嚟之後咧，佢就一個係呢間房係冇採光嘅，我哋可以睇到係冇其他窗啊嗰啲咁嘅嚇。咁呢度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客房，有時候有客人過嚟嘅話，可以住一住呢間房嘅。咁呢邊咧就同時都有一間比較大嘅房啦，就係亦都係一樣嘅話，就係1.8米嘅大床，3邊落地。2樓公用嘅洗手間位置。OK， 我哋出到嚟呢度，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個大露台嘅喎。我哋有冇發覺啊？每層都會有好大嘅一個露台俾到大家去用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作為一個洗衣房咁樣啦，晾下衫啦咁樣啦，咁然後呢邊咧就係我哋北向嘅，頭先我哋入門嘅一個前院單位啦，OK， 上最頂層3樓，好啦，上到嚟3樓係最後一層啦，咁我哋先睇呢邊先。呢一間房咧就係北向嘅一間房，咁呢間房稍微細啲因為佢係冇拓展出去啦，前面仲有一啲露台嘅位，佢係冇拓出去嘅。呢度咧就係放咗一張1.5米嘅1.5米嘅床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之前係露台位嚟嘅，呢邊係露台啊嘛，咁加埋呢個中庭位搭建上嚟之後咧，就做咗一個書房嘅，咁睇翻我哋整個書房嘅設計同埋一啲貼紙咧，有冇揾到你哋同一個年代感同埋呢度有一塊鏡，全面嘅一個玻璃鏡嘅落地嘅，咁佢業主嘅囡囡咧就可以喺呢度跳下舞練下舞都係冇問題喎。出到嚟呢個大露台咧，就同頭先下面嗰個洗衣房咧嗰度咧嗰個就差唔多嘅。咁依家我哋呢度有一個樓梯上去咧，上到去嘅話係一個天台嘅空間嚟嘅。
OK， 主人房啊，哇！你睇翻整個主人房係咪好溫馨咧？而且你睇翻佢整個上面嘅一個吊頂啊，係做咗一個英倫風嗰個有個叫城堡嗰個 feel 咁樣嘅一個斜角嘅吊頂嚟嘅一樣嘅1.8米嘅大床，三邊落地，仲有貴妃椅啊咁呢邊出嚟咧，仲有一個大露台即係有時都可以喺度坐下兩夫妻咧喺度，大家傾傾過往回憶下過往都 OK 噶。咁呢度入去咧係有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位置啦，同埋呢度嘅話有一個係衣帽間嘅。OK， 整個呢個別墅嘅話，我哋就已經睇晒啦咁我哋落去做翻少少總結。OK， 咁頭先我哋就已經睇晒整棟別墅嘅內籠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就出嚟咗門口呢邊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別墅嘅前院大概都有30-40個方到咁停2部車入去係綽綽有餘嘅。咁然後我哋頭先都睇到呢一排別墅已經係全部入住咗㗎啦。咁呢一邊咧，亦都係好多都已經入住咗晒嘅。整個星河丹堤嘅 D 區，佢係13年開賣，14年陸陸續續開始交樓嘅。咁呢個業主咧，當時買過嚟之後，就用咗2年嘅時間嚟去裝修。而且整個裝修嘅費用咧係超過200萬嘅，因為業主係香港人啦，佢都係耐唔耐咧就先至翻嚟住一晚2晚嘅啫，係嘛？咁所以話佢抌喺度又浪費，就諗住揾個有緣人放咗出去。目前嚟講，290個方業主要價咧係599萬我哋就認為係590萬啦，咁樣大概有一個價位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，不妨可以揾翻阿 Ben 同個業主溝通下，大家斟一斟睇下個價錢仲可以去到幾多，係嘛？因為大家都睇好多人拍過片嘅話我哋喺貝殼網度咧，喺內地係屬於比較權威嘅一個真實房源嘅網站啦。咁價格嚟講，目前係業主定嘅。真正可以成交嘅話係幾多錢，要傾過先至知OK， 咁大家如果係有興趣或者係有咩嘅話，不妨嚟個電話，阿 Ben 就24小時在線嘅。